揭邊個傷疤，係因為咧呢個媽媽係喺我直播間練過嘅，佢係勇敢咁練出嚟嘅。當日我哋叫佢直接報嘅。係啊，我真係好彩聽咗算姐姐未去沖涼，咩都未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到而家都搞唔掂嘅。咁而家你係冇誤會咗紙巾啊？你而家有咗新紀咯，你點解咁狠心㗎？我哋屋企邊度對唔住你啫？你不如講我仔咁先啦，因為你係摸都係有指紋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有指紋就係你有。你聽我講啊，可兒個女咧，佢冇俾人哋做過啲乜嘢嘅，但係如果揩咗落去咧，佢有指紋嘅。咁就算你當日冇指紋，你沖咗涼都好，佢有小眼睛做證據。咁呢啲係咪證據嚟啊？小英啊，你都係廣西嗰度嫁入嚟啊，我哋都接納咗你啦，係嘛？都佢對你幾好啦，都係好似親生女咁樣對你。我接納我就咁對我個女啊。佢都係人接納我就唔應該收為我個女，接納我就應該跟愛我一日愛我女啊，係咪係？做咩係咁？講落去啊，小遠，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。都話係誤會咯，聽到嘔啊，聽到都嘔啊！哦，人哋廣西落嚟嘅，你就要咁樣對人哋啊！我仔真係，而家就算我得翻一個粒仔，都有得入去點算啊？你話一嚿仔一粒仔又點啊？犯錯就要為你自己犯嘅錯誤付出代價。反正睇完佢對女做嗰啲事嘅時候，佢就應該就諗到今日咁惡毒嘅。惡毒得過你，你明知道你仔有錯，你仲幫你個仔，你仲更加惡毒。都話佢飲醉咗酒咯，就唔知醉咗唔係一次就好多次啦。唔係，大家冇講完，我講兩句好冇？阿姨，你個仔好可憐係嘛？係好可憐係嘛？係。咁你就諗住終生去做嗰啲人啦。犯咗錯誤就要執行自己嘅錯誤埋單。你冇話廣西人邊度人，我都係廣西人。我仔真係好無辜㗎。我支持我係你個仔好無辜嘅，因為冇教之不教導不好，就係佢應該嘅責任。你冇話講人哋廣西嫁過嚟，我係廣西嘅，我支持。都係誤會啫。係誤會，人哋不能冇誤會嘅，合情合理嘅，大家有證據就唔係誤會啦，阿姨。冇理佢啦，冇討論呢件事啊，小婉由法律去決定咗定奪，冇喺度拗啦，拗都冇意思啦，拗落去由人哋定奪，人哋有依據，唔係一日半日嘅問題，呢啲係長期搞掂咗個家庭嘅問題，面啱嘅廣西嘅咪離婚咯。姐姐我落去啊，我 B B 唔係。好唔該啊，可以。嗱，所有人你冇話人哋廣西嘅，你接納人哋個女，你就要糟質人哋。既然你接納個人，就要接納所有，唔好話以你飲酒錯咗就去做呢件事。我睇係誤會咯。我食住飯，我聽到好誤會。琴晚嘅飯我都嘔咗出嚟啦。咁樣叫誤會嘅咩？裝咗小眼睛，你又話人哋陰濕，人哋係保護好自己。咁飲醉咗都有時有唔覺顧啦，咁樣掂咗一下啦，係嘛？唔係，阿姨，法律上有啲人白嘅入去紅嘅出嚟，覺得係誤會㗎，一條棍打佢都誤會㗎。咁中國仲使起嗰啲地方？你話誤會咧，留翻俾阿個法咩官講啊！你同我哋講冇用㗎，你叫我哋上訴心抱怨你個仔係冇可能㗎。因信共犯呢啲事就佢哋以前都係咁樣玩嘅啦，都係一齊玩嘅。唔好講咁樣玩，唔好講呢句字。你嘅仔係埋咗呢件事就去負擔，就係咁簡單。大家直播間都未使去討論呢件事。我琴晚嘅飯都嘔咗出嚟啦，今日煮嘅食未落。請面過眼，有時你飲啲酒，你都有時又唔小心嘅。我想問下你都有㗎係嘛？阿姨啊，我想問下你啦。咁如果呢個係你嘅親孫女嚟，如果你個仔飲醉咗酒，做咗呢啲嘢，咁你點算啊？係斜位嘅或者錯位嘅，唔小心嘅，咁我問你點算？係咪算你會點樣？你個心態會點樣？我問你。調轉你嘅女點啊？你講我聽，唔係你個仔。飲醉咗嘢，有時都係唔小心㗎啦。我問你啊，你有冇生女啊？你有冇小朋友？你有仔係咪？我問你啊，如果係你咧，你咁樣去俾人哋揩咗，你點算？你細細個，你有冇陰影？我問你。如果你個仔面入去，我話飲醉咗咯，飲醉咗都唔係咁啦，肯定要飲啦嘛。呢個飲醉咗啦，我爭你㗎，我都冇飲啊，我今晚過去你度。我未飲，我拎條棍剝斷你隻腳得，咁咪得唔得？我俾翻。咁唔係話剝唔剝斷隻腳，佢剝斷隻腳咧就乜嘢啦？唔同個性質啦。我就係話，如果係你自己都有一個阿種田大叔你等等。如果呢個朋友仔話都話冇練咯，練上嚟俾人鬧完拆咗你頭家。等好你有冇生女嘅？等好，叫佢上嚟啦，叫佢等好上嚟啦。等好你有冇生女嘅？等好。你啲人份同份嘅事佢都夠膽講出嚟話，呢個叫做公憤。呢件事叫做公憤，傷害咗人哋，傷害咗就仲有陰影啊！小丸好難走出個陰影。我唔使啊咁惡毒啊，係嘛？點惡毒法啊？我問你姐姐點惡毒法啊？點惡毒啊？個仔啊！因為飲醉咗，有時都係顧緊掂一下佢，係咪？都唔係唔顧掂啊，係溝啊，兩隻手。
邊度係溝佢都話掂咗一下佢咯。啊，你唔好出聲字，阿家嫂，我問你，到底有冇溝？有，總之咪有啊，清清楚楚嘅睇住。咁既然溝嘅，點解話唔覺意碰？唔係摸，係溝嚟㗎。嗰啲係錯嚟咋，可能監控都有問題啦。你係咪隻阿嫲㗎？係咪小心啊？小心啊！一下咩喊做咪小心啊嚇！其實一切對我女落手嘅時候，又係咪小心？我咪一切都咪小心啊！我支持你睇唔睇得出人哋幾窩火啊？希望佢上到公園去面拍嘅，我支持喺後邊。有乜嘢私信我，頂佢，頂多佢幾年啦。你就算勸一服我哋啊，勸一服咪頂佢369你勸一服啦。講真嘅，我係講你好啊，清風姐。你好，小婉姐姐，中午好，各位中午好。小婉啊，你都係個嬲妹嚟㗎咋，嫁過嚟我哋都接受到你啦。你都你唔係再將咁講送你自己嬲妹。唔係啊，姐姐你邊度嘅？你邊度嘅？點解你咁惡毒啊？小婉姐姐啊，你呢排做咩啊？連親上嚟都咁變態嘅，我鬼柒知佢啫。真係好變態喎！下邊嗰個做新抱嗰個，唔使同佢講咁多啦，你又有小眼睛嘅記錄，直接遞去俾369得啦，同佢講唔多做咩？人哋捉咗㗎啦，判到㗎啦。捉咗仲使講咩啊？講咩嘢啫？唔使同佢講，佢有乜嘢同你嘅私信我。叫佢嗱，你請個小律，然後如果有乜嘢叫佢同你個小律對話，你直接唔好同佢講。下邊嗰啲上嚟啦。哦，好啊，本色哥。下邊嗰啲上嚟啦。我係玉林嘅，我睇後邊頂你，我包免費，唔使請啊。小婉啊，你真係咁惡毒嘅！你以前你嘅女都係留守兒童啦，小婉都冇出聲，惡咩毒啊？你都冇教好佢嘅。咁我仔都唔係呢種人啊，佢係飲多就快，你係咪有病啊你？你個仔入去人哋房間摸人哋，你話人哋教唔好佢？你係咪想賄咗呢你收聲啊你！嗱，老鄉我同你講啦，唔會原諒佢嘅，你果然係我哋廣西嘅狼兵啊！係啊，永恆啊！反正沒有唔係佢講乜嘢？呢個朋友仔啊，呢個阿姨你講乜嘢？留守兒童啊？佢話人哋教唔好個女，佢以前嗰個女係留守兒童嚟嘅。人哋乜嘢兒童都係咁嫁到你，留守兒童又點樣啊？唔好教好佢個女係嘛？就係因為你講呢句話，你就唔係人嚟嘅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認錯，你話你個仔錯咗，叫你新抱俾個機會，可能人哋都會俾呢啲面。但係你今時今日講呢種話，你真係不配為人母。你講點樣教好佢女啊？其實我同你講啊，係啊，點樣教好佢女啊？意思個女帶過嚟嘅，即係喺嗰邊帶過嚟嘅，係帶過嚟嘅。人哋嘅家庭，咁啊人哋個留守兒童帶唔應該帶嚟，咁人哋做阿媽帶到來係合心田大叔，你唔好講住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上邊個家婆，你知留守兒童幾凄慘啊？你作為後來組建嘅家庭，你作為一個長輩，你唔應該關愛佢咩？唔去關愛呢個做個留守兒童嘅細蚊仔，你仲要講啲咁風涼嘅説話，你個仔做啲禽咩獸不如嘅嘢，你咧助長啲禽咩獸不如嘅行為，你覺得你咁樣係一個長輩嘅所謂咩？我錄咗音啦。我想問下你，我錄咗音，我有可能佢啦，佢而家仲係咁啊，佢係嗰個嬲妹嚟㗎嘛。唔係啦，嬲妹嬲命嬲妹，咩嬲幫你入去，我入乜鬼啫？佢仔都已經入咗去咯，連佢都入。咁咪係大叔啊，唔好講廢話啦，靜啲啦，整到咁樣講話。我有啊，小婉啊，你個仔係包庇罪，只能3年。嗱，等佢講啊，講多幾句。大叔啊，包庇罪係要有刑咩事發咩規先可以定得罪嘅。佢又唔上包庇係唔可能入罪嘅，大叔。你講乜嘢啊？阿姨啊，你講乜嘢？佢係一個留守兒童啊，佢自己都冇教好佢啦。冇教好佢唔代表話我冇教好佢，我就對呢個人啊去傷害呢個人，去將毀咗呢個人噶嘛，係咪啊？我想問，因為佢都係無辜噶嘛，你冇教好佢，你咪教翻好佢咯。因為你哋都成為咗重組家庭嘅父母咯，點解唔教好佢，而係咧將個魔爪伸向呢個小女孩咧？應該幫助人哋啱啱。咁佢都12歲先過來啊嘛，佢以前都冇教好佢。我個女口都係你，都係你個仔。你係咪有責任要教好佢啊？你作為繼媽，你係咪有責任要教好呢個小朋友啊？你唔去教，不單止你將個魔爪伸向人哋。你係咪人啊？你仲喺度大條道理講呢啲嘢？嗱，下邊呢個匿名嘅姐姐，你唔使同佢講咁多嘢，講咁多嘢。匿名嘅，佢光明正大連上嚟嘅呢個蟲姐。教咗佢㗎，唔係教咗佢㗎。呢個阿姐姐啊，你使唔使匿名啊？因為咧，我哋呢個直播間咧，可能有人錄屏嘅，會影響你嘅。匿唔匿都得㗎啦，幫佢啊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，呢個係你嘅私隱嚟嘅。佢日期啫，有可能佢自己就勾引咗我仔啦，係嘛？點勾引？12歲嘅女都乜嘢都會識做㗎啦。唉，阿姐，我覺得你個家教真係有問題嘅，唔係講笑。就係因為你講呢句話有問題啊！呢個人嘅認知都有問題。
即係有病呢個人。阿彤姐，你使唔使匿名啊？彤姐，呢個女嘅以前都要學壞噶啦。佢點學壞啊？佢先至12歲啊！姨啊，你係咪真係無理取鬧嘅連上嚟？我都覺得係。你好聲聲，你叫人哋原諒你，但係你越講嘅你自己個心，你睇下你個心係偏向邊邊嘅？都係一層誤會啦，做咩搞啲事情搞得咁大啫？再講啦。我覺得係有誤會佢條命嘅。唔係呢個叫阿松嘅，你使唔使匿名嘅？因為你冇匿名上嚟喎。我讀得過你，我就想嚟講佢噶。主人，你真係恩將仇報嘅。你有咩恩俾人哋啊？佢叫佢定係叫我啊？我以為佢一直叫我啊，究竟叫我定係叫佢喺度啊？我哋屋企都你都知嘅啦，一直都對你幾好啦，係咪？幾好啊！衣服啊，買乜嘢啊，都係俾錢你啦。你嫁過嚟嘅仲好咁樣對我哋我仔。我一報警，你知你做咗咩事啊？嚇！你馬上就丟咗我，跟我個女生婦出嚟。你係個嬲妹啊！我哋都冇嫌棄你啦。唔係，你等等我，你咩意思啊？咩報警又丟咗衫咩褲啊？咩意思啊？我意思就話佢一報警，我報警啲女啲衫丟出門口啦。搬去酒店住啦，係嘛？住咧。倒數第一咪。呢個計碼，人哋留守兒童，你就係你蝦人嘅理由咩？後面呢而家出咗事啦，又佢啲仔俾捉啦，後面呢佢呢佢仲怪我啦，仲把我哋兩母女嘅衫褲丟咗出嚟，前提兩母放過你個女，放過你個仔，你個女都係有意思咁勾引我仔嘅咋？佢以前都咁樣學壞嘅啦。唔係啊，阿姨啊，我個女蝦佢落佢房間我都唔計你仲把我仔真係手俾你老公啊，親手送入樓坐嗰度去坐監喎。應該坐。呢個係呢個計嘅，佢做嗰種事。呢個計碼，你話留守兒童，話人哋冇教好個女，咁你個仔唔係留守啦，你唔係留守啦，咁點解你教唔好你個仔咧？係啦，咁琴係佢勾引我仔㗎，點解係佢咁啫？你個仔有罪。各位唔好講住。我哋中國咧有一個保護婦咩女兒咩同法。無論任何一個成年人與未成年少女發生呢啲咁嘅行為，包括猥咩所呢啲行為，無論係邊個主動，都係成年嗰個必須負有全部法律責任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嗱，因為成年人佢係有辨別是非噶嘛，佢係有自己嘅思想噶嘛。佢哋一直係咁玩嘅，即係只有我仔把佢女真係當作自己親生女咁樣嘅啦。佢連14歲都未到。我想問下你自己有父親嘅係咪？我嗰個二拎冇上嚟係咪？你自己有父親嘅？如果你父親成日同你咁樣去反，你會點算？你父親會唔會咁樣同你去反？我問你嗱，我唔講啲咁粗俗嘅嘢啦，但係我都講咗啦嗱，你父親會唔會同你一齊咁樣去反？我問你，你覆我㗎？唔會嘅。咁啊就係咯，咁點解你個仔當人哋個女兒係女兒嘅？點解佢咁反呢？你自己有老豆㗎？你以前細個嘅時候有冇咁樣同人哋去反呢？我仔佢飲醉咗嘛？咁你老豆飲醉酒？而家